叫咩名？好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係啊，佢知道我跟住實問呢個問題好啦。咁你今日要為大家表演啲咩啊？估歌仔，估歌仔要邊彈吉他啊？估歌仔嗰個唔係你啊？好啦，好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請阿 friend 可以先就座，咁啊試一試吉他嘅聲音先。因為跟住落嚟嘅時間咧，我哋有一個估歌仔嘅遊戲。咁啊，但係今日要同我哋參與呢個遊戲嘅朋友咧，相當之特別，因為咧係我哋今日嘅嘉賓嚟㗎。喺度先請我哋幾位嘉賓上台參與我哋嘅遊戲啦。分別我哋邀請 Miss Chang Hiu Hong、梁子文小姐、吳詠生小姐、朱以秀小姐同埋趙德輝先生，有請咁多位。好啦，請上台啦。係，可以過嚟我呢邊就可以啦。好，歡迎晒咁多位嘉賓先。嗱，今日咧 Albert 咧就會Fred 咧就會為我哋去做呢一個嘅估歌仔，佢就會負責彈吉他嘅，佢會用吉他嚟彈一段音樂俾大家聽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大家咧都想聽阿 Fred 表演耐啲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啲嘉賓又一定係好醒㗎喎，所以我哋今日嘅遊戲玩法係咁嘅，我哋咧就會聽阿 Fred 咧表演咗一段，然之後我就會數1、2、3，即到你停低之後，我先數1、2、3，跟住咧你哋先至鬥快舉手咁樣，好啊？係啊，咁樣大家可以聽到你彈耐啲啊嘛 ，OK？ 好嗱，如果準備好嘅話咧，我哋請幾位嘉賓可以企過嚟呢邊先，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阿鄭先生，我哋可以先來第一首嘅音樂啦，俾掌聲聽下先。所以我而家就預備數1、2、3啦。咁啊 ，Fred 你幫我望我哋邊個舉手舉得快啲啦。通常呢啲咁嘅重任我都唔會自己做嘅。預備1、2、3，好，應該係梁小姐最快啦。呢首歌係《真的愛你》，係正確㗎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請阿 Fred 我哋帶嚟第2首嘅音樂㗎啦噃。我哋帶嚟音樂之前，我哋送一送個禮物先啦。一陣間先試過啦，不如好唔好？好，聽聽呢一首歌先。但係個歌名啊去到口唇邊咧，就咁樣，不如咁樣係啦，我哋一邊再聽一次，一邊我俾個選擇嚟大家。答案 A Wonderful Today， 答案 B Wonderful Tomorrow， 係咪好假呢一個？答案 C Wonderful Tonight。好啦，究竟係邊一啲？我把聲突然間翻嚟啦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好啦，我係咪好明顯啊？個貼士已經好。鄭生，請你幫我望佢哋邊個舉手舉得最快啦？得啦，佢哋知啦，唔使嗌啦，係啊。好，預備嚟啦，1、2、3。好似第一位快啲喎，今次係啦。好，歌名係 Wonderful Tonight。Wonderful Tonight， 正確㗎。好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今日第3首亦都係壓軸嘅一首啦嚇，聽聽我哋會有邊一個音樂先。
想唱添，但係呢個 咪聲嚟得太遲啦，佢哋知㗎啦已經，但係我純粹想你慢慢彈落去，想你彈到成隻為止，因為好，我哋嚟㗎啦喎，呢一隻啊嚟㗎啦，1、2、3，OK 好。年少無知，年少無知，完全正確。好啦，恭喜晒3位朋友先，我哋亦都俾啲掌聲，多謝鄭俊弘 ，Thank you Frank，Thank you。好，我哋請同事咧幫我 friend 可以 keep it。